暑假同 weekend 都完全唔加價，究竟邊一個套票咁抵玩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夏白仔。迎接夏天，機票啊、酒店啊，全部都加價加到瘋狂咁樣。今日俾我發掘到一樣正嘢，人均只需600蚊，已經包咗來回豪華直通巴士嘅車飛，住足一晚國際5星級大酒店，第二朝仲要包埋超級豐富嘅自助早餐，仲可以享用酒店嘅設施，附近又多景點玩喎。冇錯，我哋係嚟咗中山快閃度假。去片之前記得先訂閱雙下巴生活呢一個 channel， 今日 like 同 share， 我哋就馬上去片。最近心血來潮啊，因為難得地同另一半有得放個2日1夜，想揾個地方鬆一鬆啦。深圳我哋實在太熟悉啦，咁所以今次我哋去遠啲，去中山。重點係今次我哋玩得超級有性價比啊，因為我哋揀咗買呢個環島中港通直通巴嘅套票。依家真係有啲超乎我想象喎！原來直通巴仲有聯乘好多嘅酒店，而我哋今日睇中嘅就係中山喜來登啊！講你都唔信，人均599蚊，基本上就已經係全包噶啦，而且週末同埋暑假都係一樣價錢，係咪有啲心動呢？有興趣的話就唔使落門試嘅，可以直接 WhatsApp 右上角嘅電話落單，呢樣更加方便。又或者係加入佢哋嘅官方社群，佢哋會不定時咁樣分享一啲嘅北上優惠。好似酒店套票啊、景點套票咁樣，留意翻資訊欄啦。咁快啲跟我哋嚟啦！呢個價錢其實已經就包咗呢個環島中港通嘅直通巴套票，其實真係好方便嘅。因為無論你住邊一區啦，佢香港其實有好多嘅上車點。咁好似港島、上環、銅鑼灣、灣仔、九龍區嘅尖沙咀、太子、旺角、觀塘、九龍塘，甚至係新界嘅沙田、大圍、荃灣等等呢，佢哋都有上車點㗎。咁所以基本上喺你屋企附近仲有一個喺左近。今日我哋就喺銅鑼灣嘅時代廣場上車，第一程車就先車咗我哋去深圳灣口岸，然後落車過關之後，我哋再喺深圳灣口岸上返車，呢架車就可以直接帶到我哋去中山嗰邊噶啦。大架旅遊巴上面嘅座位都好舒服，而且佢都有大嘅行李空間啦。咁所以2日1夜你想帶埋個篋上去都完全冇問題啊！喺口岸上返車之後，我哋就坐得舒舒服服咁樣，大概個半鐘度都去到中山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喺中山石岐呢一個站落車，環島中港通呢一個落車點就好就噶啦，因為佢就喺石岐嘅核心地段，同埋最正嘅係我哋今日住嘅5星級中山喜來登酒店由落車點行過嚟都係大概5分鐘嘅步程，的士錢都慳翻啦。落車之後真係轉個彎就到噶啦，咁所以對於帶住行李嘅朋友仔嚟講簡直係 perfect 咋。一入到個酒店大堂絕對係5星級酒店嘅氣派啊！個樓底非常之高啦，一入到嚟即刻有一種度假 mood 啊！咁我哋去 check in 先。咁呢個酒店住宿套票除咗包咗香港中山來回車飛啦，其實仲包咗呢一度嘅1晚住宿。咁我哋住嘅就係豪華房，第二朝仲會有一個豪華嘅雙人自助早餐。咁樣先人均599，我覺得性價比都幾高㗎，因為喺香港就咁住1晚酒店都未必得啊！依家我哋仲講緊係住緊喜來登喎。好，咁帶大家去到開箱我哋間房先。假日嘅小出走終於要開估啦！我哋今次 book 嘅中山喜來登，究竟間房係點呢？哇！佢呢度都幾大間房喎。首先有2張嘅雙人床，然後旁邊仲擺得落一張貴妃梳化添啊！有埋張台仔，我哋晏啲嗌外賣食就 perfect 啦。跟住呢度仲有一張辦公台啦，不過今次我哋係主要嚟休息嘅，所以辦公台就唔需要啦。電視係有 TVB channel 噶，啱晒我哋口味。不過佢哋好 nice 喎，呢度竟然有啲嘅迎賓水果啦、甜品啦，仲有張手寫卡喎，咁有誠意嘅呢件事。仲有啲嘅氣泡水，我覺得呢啲係有加分嘅。咁大間房都可以配備翻個大衣櫃啦，咁佢有2件浴袍，仲有嘅2對拖鞋，跟住有夾萬啦，同埋呢啲燙衫啊，擺行李嘅架，咁就冇乜特別嘅。嚟到呢個迷你 pantry 啦，咁佢已經有4支樽裝水啦，亦都有一個嘅熱水壺。咁嚟到下面就係一個嘅雪櫃，咁佢入面係有嘢飲嘅，不過同時間可以俾埋價錢表，大家睇埋啦，係要額外收費嘅。好，今日就唔飲啦。
哇！廁所呢一面玻璃咧真係不得之了，不過放心可以落簾嘅。咁呢一個浴缸咧就可以方便大家啦。咁你喺呢度一路浸浴一路睇電視都 OK。咁另外咧佢廁所嗰個空間啦都一樣好大，佢做咗乾濕分離，有浴缸之外咧仲有企缸。咁旁邊咧就係一個馬桶嘅位置。好，嚟到呢一個洗手盆啦。咁我哋最重要係睇下旁邊先。咁佢都有啲好齊全嘅一次性用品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嚟到2日1夜咧就好方便啦。間房真係夠晒唔錯啦，真係大到喺度跳舞都得，仲有 USB 插頭可以插電，超級方便啦。不過你想喐動下的話，都好建議大家可以善用酒店嘅其他設施啊。帶大家嚟到咧佢6樓嘅健身室啊，雖然嗱我唔太做運動嘅，不過咧我諗呢啲器材都係好 popular 噶啦。同埋呢個 gym room 咧，佢另外仲有一邊嘅，咁呢邊咧就係比較注重一啲舉重嘅訓練啦，練下 muscle 嘅地方啊。嚟到呢個室外泳池咧，有驚喜喎！我哋頭先咧一出到嚟，哇咁靚嘅，佢旁邊有啲嘅綠色植物啦，然後咧呢個池都夠大啊，都可以游到2個圈。佢係開到夜晚11點嘅，咁所以食完飯想落嚟活動下咧都可以。大家早晨啦，時間嚟到早上嘅8點9啊，我哋落咗嚟地下大堂呢一度食早餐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間 Feast， 快啲睇下有咩食先。呢一邊咧主要就係麵包區啦。咁佢除咗啲西式嘅麵包之外咧，佢仲有啲嘅 pastry， 亦都咧有一個可以俾你加熱烘翻熱嘅機，咁就可以食到新鮮熱辣辣嘅麵包啦。朝頭早上 fresh 啲咧，可以諗佢哋嘅沙律巴啦。個配搭都幾豐富嘅，而旁邊咧就係一個水果區嘅位置，幾得意喎！呢度有個區域咧係一啲中山特色食物，咁呢度咧都有個雪櫃仔啦，咁就放下一啲嘅動物皮啊、cold cut 啊，或者係啲凍嘅水果咁樣。一個嘅非遺小籠包啊，頭先睇住廚師喺度咧，即刻喺度煎啦，都幾受歡迎㗎呢一個，等陣試一試先。呢度咧就係個飲品嘅區域啦，咁佢除咗咧有呢個酸奶山之外，仲有3款口味啊。跟住咧，旁邊仲有一啲嘅果汁啦，然後咧仲有咖啡機啊，有2部擺到大家可以自己沖啦。另外咧，我覺得燕和豆漿呢一個 section 咧都幾特別嘅。最正嘅係咧，佢仲有埋油炸鬼喺隔離啊。生滾粥嘅區域啦，簡單啲咧，見到前面一兜兜好滿嘅料啊。咁其實咧就係自己喺度揀好啲料，然後就俾廚師整呢個生滾粥。中式嘅茶葉蛋。甚或乎咧，健康人士需要嘅烚蛋呢度都有。呢度啲點心咧就唔使逐個揭籠嘅，一眼睇晒啦。好啦，呢度就真係西式早餐啲啦。最後就嚟到呢個麵食嘅區域啦。咁一樣啦，都係自己揀好自己想要嘅配料咧，咁就可以交俾廚師。成功嘆完間酒店，我哋當然要出去行下啦。咁喜來登酒店嘅地理位置咧，我覺得都幾唔錯㗎。附近咧已經有啲必去嘅景點，咁全部咧都可以步行到嘅。咁第一站咧，旗杆公園，講少少歷史背景俾大家聽啊。呢度咧以前係粵中船廠嚟㗎，依家咧就改建咗成為一個好有文青氣息嘅公園，都幾得意㗎。行幾步路咧，你就會發現咗好多舊造船廠嘅一啲元素，好似呢條大鐵軌啊，喺度行下路軌咧都幾好 feel 㗎。有一啲嘅舊水塔，甚至咧係鐵錨。甚至仲有架船喺度添，估唔到呢種工業同埋呢個休閒空間咧係可以相結合嘅。呢個公園入面咧仲收藏咗一個中山美術館啊，佢都係由一個舊廠房去到改造而成噶啦。入面咧就唔太方便拍攝，咁所以咧想睇的話記得自己過嚟啦。咁由公園咧再步行多幾分鐘咧，其實都可以嚟到呢個孫文西路文化旅遊步行街。老實講啊，我平時對咧步行街冇乜太大期待。但係咧呢度係有超過100年歷史，成條街咧兩邊都係啲中西合璧嘅南洋騎樓建築，係非常之有特色㗎。同埋咧佢嘅外牆全部都顏色粉粉嫩嫩咁樣啦，上面咧仲有啲精緻嘅浮雕，喺呢度咧有少少去返民國初期咁樣啊，好似嗰啲拍緊劇嘅感覺啊，好有歷史感。同埋除咗打卡啦，呢度其實都仲有好多唔同嘅傳統老字號，都好適合咧大家買下手信返屋企。甚至咧街邊都有啲攤檔，全部都好有特色，等大家咧過嚟慢慢發掘啦。嚟到中山冇理由唔食脆肉鯇㗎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風雨灣。
咁因為聽講咧，中山嘅脆肉鯇係食蠶豆帶啦，咁所以咧佢哋嘅魚肉係特別結實啲，特別大牙啲。我哋都嗌咗好幾樣嚟試下。首先登場嘅當然係呢個豉汁蒸魚腩啊！魚腩嘅油香好重，豉汁嘅味道咧唔會話好濃，蓋過咗魚肉嘅鮮味。最緊要食落係非常之脆身，個紫蘇焗魚腩都正㗎。一打開蓋咧，佢仲係卜卜卜卜咁樣滾下滾下。呢個就唔同口感啦，啲魚腩咧外面係有少少焗到焦香咁樣，鎖住晒入面嘅肉汁。淨係呢兩道餸咧都可以送幾碗飯啦。呢個脆肉鯇餃子咧，我哋真係衝住因為覺得好新奇而嗌啦。上到嚟咧仲係三色餃添，不過我覺得呢個就普通啲啦。2日1夜嘅快閃中山咧，其實話咁快就完啦。咁最後我哋就嚟返呢個石岐嘅交通商業大廈，喺呢度就已經有環島中港通嘅 office 啦。咁我哋咧就同佢講，我哋想去荃灣嘅如心廣場，畫好飛咧就可以上車噶啦。一樣都係個零鐘咧就返到深圳灣口岸，過埋關出返香港咧，再上返架直通巴，唔使喐就送返我去荃灣，實在太幸福啦！咁今次咧，我哋第一次用呢個環島中港通嘅喜來登酒店套票啦，我覺得你成件事真係玩得好輕鬆啊！因為啦，佢嘅交通可以直達，又住到5星級酒店，加上咧個地理位置又好，附近已經有好多嘅景點，最緊要咧係人均只不過係600蚊左右。weekend 同埋暑假又唔加價喎，想輕鬆出遊嘅大家咧就不妨考慮下。想知多啲資料咧，可以留意下我哋資訊欄嘅連結。今日影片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今次嘅介紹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